大家新年好啊！我係阿雄啊。咁今期咧，我哋係出嚟花千樹呢邊咧拍一個 AGC 嘅視頻啦。睇到呢一套咧花千樹嘅66平啊，兩房其實係裝得 OK 嘅，即係可以拍俾大家對比下嘅。因為花千樹咧拍咗咁多期咧，其實大多數都係裝得比較差或者話係無坯嘅狀態啦。所以話好多客戶咧睇起身嚟覺得，花千樹呢啲房咧其實可能比較老啊，比較殘舊啊，冇咁靚啊。其實呢啲咧主要都係裝修嘅問題嚟嘅。點解阿雄之前推嘅係無坯比較多咧？因為呢邊咧花千樹佢隔離咧係華南建材城啦，裝飾材料城啦，即係裝修係比較簡單，比較容易揾人啦，價錢又唔貴。所以話喺呢邊咧，一般無坯咧性價比會高啲嘅，即係可能會花2-3個月嘅時間嚟裝啦。咁裝好咗之後咧，一般嘅價錢咧其實都會貴啲嘅。咁呢一套咧啱好係裝年前25年年底裝好嘅，咁26年啦，咁我過嚟睇咗下，味道啊各方面已經係整得差唔多啦。咁呢一套咧可以拍俾大家對比下嘅。咁呢一套66平咧嘅兩房南向咧，而家係擺價36萬啊。咁呢一套咧，如果話係無坯啊，或者話比較差嘅裝修嘅情況下咧，一般嘅價錢咧都係20萬到25萬呢個區間會比較多嘅。咁呢一套咧，稍微裝咗下，即係10萬出頭咁啦，即係貴呢個價錢，值唔值呢啲就大家自己嚟對比啦。如果話無坯咧，就嘥啲時間。咁裝出嚟嘅效果咧，睇起身的確係比較舒服嘅，因為我今日都帶咗客過嚟睇咗呢一套，咁我覺得係有一定嘅對比價值嘅，所以話先拍俾大家對比下。咁如果話係有唔同嘅意見嘅，都可以留言嘅。如果話有興趣嘅，都可以私聊阿雄嘅。咁如果話係對無坯平啲嘅，重新設計嚟裝嘅，咁呢種咧其實阿雄比較嘅建議嘅，因為隔離嘅就係華南建材城啊嘛，裝修方便，兼且咧所有嘢係比較透明嘅。咁呢種咧係翻新咗嘅，其實都可以用，因為佢翻得唔係話好嚴重嗰種。之前咧就係有一定嘅裝修啦，只係重新油咗牆啦，又買咗啲家私喺度啦，兼且人哋年底嗰陣整嘅，而家已經係放咗3個月左右啦，已經啲味咧已經去得差唔多啦。即係有興趣去過嚟現場對比下嘅。咁呢兩種咧，其實我都會帶客戶嚟對比下嘅。但係咧，我其實比較建議係無坯㗎，因為無坯咧。我而家25年咧，其實有好幾套而家喺度係裝緊㗎啦。我時不時都會去工地嗰度對比嘅，即係幫啲客戶啊睇下啲材料啊，或者話裝修進度啊，拍俾啲客戶對比嘅。咁廢話就唔多講啦，我哋先睇套樓嘅情況。咁如果話有唔同意見、有興趣嘅，私聊阿雄啦。呢一套咧係66平嘅兩房。即係已經係重新裝修咗嘅，即係油咗牆啦，所以話整體睇起身唔錯嘅。即係我哋喺呢邊帶客戶睇咗啦，覺得可以拍俾大家對比嘅。咁呢一個咧門就換咗裝甲門啦，指紋嘅密碼鎖嚟嘅。咁入嚟咧，佢嘅牆咧其實已經係全部都係重新油咗一層㗎啦。即係呢種咧，其實好多客戶咧會覺得比較乾淨衛生啊，即係接受度會比較好。所以我哋拍一拍俾大家對比下啦。咁呢一套66平兩房，而家擺嘅係36萬啊。入嚟咧，左手邊係一個廚房嚟嘅。咁廚房咧，佢係整體嚟講係重新整咗噶啦。即係呢啲熱氣灶啊、油煙機啊，都係換咗新嘅。咁上面呢個櫃咧，其實都係整咗新噶啦。之前呢一套房咧，我都睇過嘅，都係傳統嗰啲櫃啦，已經係有啲爛嘅。所以話整體換咗，下面呢啲櫃咧嗱都係換咗嘅，都係比較新嘅啦。嗱睇到嘅都冇咩使用嘅痕跡嘅。所以話呢個業主咧，其實呢種做法都冇問題嘅。咁而家我入嚟咧，年前其實都係有一定嘅味道。咁年後咧過嚟睇咗下，已經散得差唔多啦，因為已經放咗成3個月啦。咁呢邊係有一個嗱生活陽台。呢邊放洗衣機啊之類係冇問題㗎，呢邊係南向嚟嘅，採光通風其實都非常 OK 嘅。咁成個廚房咧，兩房嘅廚房嚟講係完全 OK 㗎啦。呢度係通燃氣㗎，方便好多嘅。我哋睇下廳嘅佈局，而家係出晒太陽㗎，今日天氣非常好。左手邊咧係一個4人位嘅餐台。
咁如果話擺6人位都係 OK 嘅，空間係夠嘅。咁4人位一般都夠噶啦，兩房。咁客廳咧就係擺咗個2人位啦。如果話想擺大啲咧，就係嗰台燈嘅位置，就係呢個位置啦。擺多個貴妃椅啊之類嘅，咁會大好多嘅。呢邊咧電視機係冇擺嘅，即係下面嘅櫃係有噶。咁比較好嘅就係呢一套2房咧，佢係南向嚟嘅，即係太陽啊、採光通風啊會比較好嘅。嗱，而家成個陽台係已經曬入嚟嘅啦，通風效果都非常好，因為呢個咧係突出去嘅。前面咧嘅視野係比較好，完全係冇咩遮擋噶啦。今日又天氣比較好啦，藍天白雲啦。咁呢邊樓下咧，前面嗰啲帳篷嘅位置咧就係一個小型嘅菜市場嚟嘅。嗱，有啲紅色嘅帳篷啦，呢邊就係菜市場嘅。咁呢條路嘅前面，即係呢棟嘅後面啦，佢就係我哋嘅公交車站啦，係有巴士啦，係直接到我哋嘅口岸嗰邊啊，即係往返深圳嗰邊啊，或者話香港啊，其實都係比較方便啦。即係樓下有巴士站啦。我哋睇下佢房間嘅佈局啦。嗱，咁睇，而家係冇開燈嘅狀態啊。成個廳嘅佈局啊、採光通風啊睇得到嘅。呢個其實可以對比下嘅，因為花仙樹呢邊咧好多其實都係2房、3房嘅多。咁呢種咧就係裝完咗之後嘅效果啦。就係呢種係一般啊，就係起碼人哋係做得比較乾淨啦，使用係完全冇問題嘅。呢張床咧，呢個房間呢張床咧係1.5米嘅，頭先量咗下，就係呢種係比較實用嘅，但係冇做衣櫃。如果話要整櫃咧，其實可以喺呢個位置整啦，佢係預留咗空間嘅。咁呢個房間佢係有採光通風嘅一個窗台嘅，嗱呢個位都係南向嚟嘅，唔大，但係夠用啦。咁成個房間咧就係差個櫃啦。咁櫃嘅話就係我後面呢個位置整。咁另一個房間其實會細啲嘅。咁呢一個房間咧就係完全係正南嘅房間。咁比較好嘅就係佢前面咧係視野比較好啦，完全係冇遮擋㗎。太陽都曬入嚟嘅。咁呢張床咧其實係訂做嘅，頭先量咗下啦，係1.4米咁啦。咁都夠用啦。不過就係櫃嘅位置可能就呢邊整都會細啲啦。不過2房基本上都係差唔多係咁噶啦。咁呢個房間其實隔離呢個房間會大啲嘅。嗱，呢邊仲有咁多空間整個衣櫃。2房一般嘅佈局咧都係中間做廁所啦。咁呢個咧都係重新整咗下嘅，就係衞生各方面啦都搞得比較乾淨啦。呢個2房其實比較 OK， 呢度係冇做乾濕分離嘅。咁整體嚟講，呢個2房咧，而家已經係放咗段時間啦，就係重新又整咗。咁呢種咧就36萬，其實喺呢邊偏貴啦。即係如果話呢一套咧係毛坯啊，或者話係稍差啲嘅裝修咧，基本上咧都係25萬左右啦，25萬左右可以搞掂。咁如果話裝出呢個效果咧，可能都係幾萬蚊可以搞掂。即係睇個人啦，即係喺呢邊買樓咧，其實我比較推薦係毛坯嘅，因為自己裝而家嘅裝修成本唔貴。咁而家呢個位置咧又比較好揾人。嗱，對面嘅話就係華南建材城嚟嘅，即係好多啲裝修嘅材料啊，基本上都出嚟都係呢邊出嘅。所以話呢邊整裝修咧非常方便嘅。即係如果話啲客戶你唔急嘅，自己整，我係覺得比較好嘅。咁呢一套咧，咁裝出嚟咧，人哋會加多大概係10萬出頭咁啦。咁就睇大家值唔值啦。因為我睇好多花仙樹嘅大多數都係毛坯啦，或者話裝修係比較差嘅情況下啦，咁稍微翻新一下咧，基本上都係5-6萬就可以翻新得好唔錯噶啦。咁呢一套可以俾大家對比下嘅。即係如果話係考慮喺萬達周邊啊、吳越廣場周邊啊、益田周邊啊，性價比高嗰啲咧，其實呢一帶其實真係好唔錯嘅，位置擺喺度啊。咁如果話有興趣咧，可以私聊阿紅嘅。即係如果話有時間咧，可以過嚟呢邊對比下，帶你轉對比下周邊嗰啲樓價或者話戶型啊，都係冇問題嘅。如果話有需要私聊我，咁都會拍翻啲視頻啊，俾你對比嘅。